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第81集零九講嘢，繼續有馬上發瘋呢個環節嘅。咁我成日都話啦，賭仔嘅心態咧係好難去估嘅，同埋佢哋精神上咧都係受到一定嘅壓力，唔係其實係好大壓力嘅。嗱，等於話咧，大家都知道，譬如話大家睇電視啊，有啲阿叔咧睇電視講埋起碼啦，有啲又聽收音機啦，係咪？咁啊，通常咧連電影咧都好似電視劇都係咁。仲有咧，通常啲馬跑嘅時候咧，大家都好緊張，跟住兩個上，其實講真啦，你馬場啊，咁你睇佢隻馬，咁嗌上，嗰隻馬聽唔聽得明咧，咁係另一回事啊，係咪？咁但係你喺投注站啊，你喺收音機啊、電視嗌係冇用噶嘛，係咪？唔通你嗌多幾下隻馬會跑快啲咩？係咪？即係等於有啲人覺得咧，硬係撳 lift 掣撳多幾次冇呢個行得快一樣，冇用啫，係咪？呢咪係自己過得安樂咯，係咪？跟住咧，有時啲人咧輸咗之後嗌話哎呀，即係嗌完之後哎呀咁樣，跟住硬係講嗰啲唔出得街嘅啦，跟住話我真係咪又係嗰句啦，心安理得啲啊嘛，係咪？我嗌同埋唔嗌未係一樣，所以大家就唔使嘥時間同埋嘥精力咯，不如集中啲睇下啦，同埋我都話啦，睇電視講馬同你實際睇梗係唔同啦，同埋有時咧個電視鏡頭啦，如果突然間聽錯位咧，咁你咧無端端就贏錢變輸錢，輸錢變贏錢，咪搣咗飛先之前就有錢收，咁就慘係咪？開工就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下一次再會，拜。